第二節背包工作假期，阿 June 喺度，我喺度，我係 Vanessa。阿 Vanessa 咧，咁你就自己其實就去咗10個月嘅 working holiday 啦。咁你翻咗嚟之後咧，其實對於你嚟講有啲咩影響啊？或者你自己有咩改變啊？其實啊，都好感觸。我係可能我自認自己係一個港女嚟嘅，即係其實難得有人肯認啊。我好認，我冇乜所謂，我好認。即係我嗰種講咧就係我係我以前係真係會買名牌啊。我真係都幾追名牌，即係追食好住好咁樣，玩得開心，玩得好。咁去完之後翻嚟更追名牌啦。咁又冇，雖然我嗰邊都有買啊，真係好平飲唔住。已經過晒，因為買係都變晒啦已經。咁其實我覺得咧，你話我係咪追夢，我都唔知自己算唔算係，我都唔知點樣介紹自己，因為你話我咪有理想，我又覺得自己冇乜，即係個個都話自己好多理想，其實我又冇乜。我個人就覺得我嘅人生應該係。唔應該係點講？我唔應該留喺香港，或者我唔應該咁井底之蛙，淨係留笪地方，唔知做乜嘢。咁你話理想去玩又唔係點講好呢？我覺得好似等於我去 working holiday，我係突然間想去就去，即係好多人有好多理想，但係佢唔願意去做，就好多顧慮。哎呀，又屋企有乜？呢度又話，哎呀，我又唔捨得邊個？哎呀，呢度又唔知點點點點。我咧，我就好幸運咁，屋企就雖然唔有，我屋企冇錢，但係就好彩地，我屋企就爹哋媽咪仲翻緊工啦，咁所以我就就算我去咗澳洲係啦，唔算一個大包袱啦。咁我就其實我個人係冇乜理想，就算你而家問我，我有冇咩理想，其實我都答你唔到。但係有好多嘢。有時好多嘢係你做住，咁一步一步咁去行咧，其實比起你 set 一個目標，因為始終我哋經歷過 working holiday 好多係計劃趕不上變化。係冇錯。係啊，咁啊，即係我明你呢種感覺嘅，即係你係好憑住自己嘅感覺去做啦。你只係知道我呢刻唔想做一啲乜嘢。冇錯。係啦。咁啊即係譬如你而家就講緊係去完 working holiday 啦，翻嚟對你嗰個轉變係點樣啊？轉變啊！嗱，我會講啲實質啲嘅嘢，例如我以前真係好追名牌，我好中意買名牌啊，我好中意去食好住好，玩得開心，玩得好，所以啲錢就揈晒喺嗰個地方。但係我翻到嚟，即係我以前係真係哇着到成隻雀咁，我唔知做乜，可能出街冇漫無目的冇嘢做咁出去，但係着得好靚出嚟。咁而家翻到嚟個人咧，即係啲錢你會知道點使。雖然其實我都到呢一刻，我認我好大使，我都仲係唔儲錢嗰種人嚟嘅。我將錢量揈，但我覺得我而家揈得我開心，我揈得有意義。以前就淨係買埋啲無聊名牌啊，買埋啲潮牌。咁而家我將啲錢就儲嚟去旅行。同埋個人啊，最大嘅轉變係你會有好多嘢，你會願意去關心，你會理。即係以前香港嘅嘢，我真係乜都唔理，關我咩事啫？係咪先？外面嘅嘢真係唔關事。同埋翻咗嚟之後，你好多嘢你都會去有呢個心去理，可能你喺搭地鐵見到人哋唔讓座，你都會好唔開心，好唔中意。即係你個人過完去，你個人思想反而係簡單咗。香港太複雜，以前未去之前就係知香港複雜，我唔關我事，唔理。而家嘅我就係香港仲係咁複雜，但係你會去理。但係我會追求簡單嘅生活，同埋真係覺得我身邊而家仲有好多人同我講咗幾年咯，由我未去叫我去 working holiday 到我去完翻嚟啦，都仲話我考慮緊，係啊，仲諗緊。咁其實即係我都想借住呢個電台，我都想同大家講聲，如果你真係想去做，就應該要做，唔好俾咁多顧慮自己。我話俾你聽，我買機票，我喺澳洲買啲機票，講緊係突然間買。我係講緊我每日，我係一個好中意去旅行嘅人，所以我好中意睇住啲即係買機票啲網站，我睇到平我就去噶啦。我當時喺可能我突然間話落 Gold Coast，我其實係冇諗過我下一站去邊。我雖然話就話我 plan 咗，但係其實我真係冇諗過。去到想做就做啦。有啲嘢你無悔嘅，即係就算你做咗，可能有大嘅影響，但係起碼你都有做過，好過你而家仲坐喺度諗緊我去定唔去好呢？我已經得到，即係好多啊！我得到咗啦，而家我去完啦，我已經得到咗個經歷，但係你哋仲諗緊，都唔知做乜，真係係咯。我覺得想做就應該要做，好多嘢都係。我覺得同埋年輕係可以俾自己更加青春無悔啦，同埋去實踐呢個青春咧，我覺得係。喺 working holiday 呢一個嘅旅途當中，我覺得係呢樣嘢反而係好緊要嘅。即係你話 Vanessa 係一個好嘅例子啦。即係你話想做就去做咧，咁好多人係真係想做，但係冇去做。咁你話頭先開頭定義係叫做一個追夢嘅女孩子啦。咁其實我亦都可以再定義多少少，就係其實係一個追夢，亦都肯去實現或者去實踐夢想嘅一個女孩啦。都係，同埋而家個人
即係冇乜顧慮，想做就做，或者不過有樣好大嘅轉變咯。咁就好似而家咁嘅工作，我而家係幫緊一間嚟緊下個月會出新聞稿嘅一間教育公司啦，就出咗個 Apps 嘅，一個 Apps 就係 for 翻啲學生啦。咁我以前係覺得我就係為揾錢去俾自己享受，揾錢去玩得開心啲，去多啲地方，我唔會去理人哋出邊點。咁而家翻到嚟，哇！即係冇話撐自己。除咗以前咧中學逼住去賣旗嗰啲之外咧，我而家翻到嚟個人係真係會去，係自願地去去賣旗咯。我咁識我嘅人都知道，其實我係唔會9至6翻工嘅人嚟嘅。我個人係好懶，咁我就瞓醒先算咗啲嚟嘅。不嬲個人都係咁。咁但係我可以話咧，懶係一種推動力嚟嘅。原來懶咧係為咗呢個唔想翻朝九晚六咧，個人咧會更加有積極去搲其他嘢嚟 cover 咗呢個唔想翻工呢種嘅能力嘅。都係㗎，反而咧我以前好似我讀書，我係讀 hotel management 嘅，咁我都唔知讀嚟做乜㗎，真心。咁而家我就做緊 marketing 啦，咁其實都幾啱我自己，我中意玩應酬，我可以做好多嘢。但係其實我而家都好 enjoy 我份工作，因為我份工作有教育意義，我係幫緊人，即係我係真係會而家會願意將自己有嘅，即係譬如話我有能力嘅揾到錢，我會即係攞啲錢，可能我會捐錢，我會而家真係會可能落手落腳咁去做義工，去回饋翻社會，即係你覺得自己要付出翻啲嘢，即係以前太過自私，真係自私嘅。但係你去到澳洲呢，我都好自私，一開始我都好自私，即係我冇諗過去幫人，或者我冇諗過點解要幫你，因為我覺得我同你唔識，我做咩幫你？但係我去完翻嚟之後，我而家嘅諗法就係，因為當初喺澳洲其實真係好多謝阿 June，如果唔係佢呢，可能我諗地攤係佢車我去，我哋凌晨5、6點好凍嘅，大佬嗰陣時都係啊冬天嚟啊，跟住我哋一齊，其實佢揸車我哋去擺地攤，即係凌晨未天光已經去擺地攤，咁凍住咁樣都幾開心嘅。係咯，咁因為佢都幫咗我啦，咁佢都仲同我講話你要幫下人哋咯，就算人哋唔幫你都應該幫人哋，即係佢係一個好好嘅人。咁同埋過去真係我受咗好多人嘅恩惠，因為我個人都比較粗心嘅，我好唔細心嘅，咁我都好感動㗎。嗰陣時住埋一齊病咗，有人會即係會有人煮埋嘢俾你食，真係好感動。咁人哋幫助我，即係我個心係真係由嗰陣時開始發覺，我真係要幫下人。就算嗰個人唔幫我都好，即係我會有種咁嘅心態出現咗翻到嚟。你覺得啱啊，因為你話最初點解其實我會組織啲人嚟做分享啊，甚至搞呢個節目，其實都係因為我自己係喺澳洲係受到好多人嘅幫助啦。我諗其實我之前喺商台亦都訪問過啦，咁嘟姐個節目，其實我係多謝我係即係曾經喺路上幫過啲人啦，甚至我出發之前嘅嗰啲人啦，咁都好開心地係佢哋都接受到聽到我嘅分享啦，咁亦都好多係即係想去做多少少啦，所以變相我又產生咗呢個節目啦。其實都想揾多啲即係啲朋友或者嘉賓上嚟分享啦。咁當然亦都喺呢度再次呼籲多少少就係，其實我哋都好歡迎其他啲背包客咧，甚至你哋喺個旅途當中有啲經歷啦嘅故事啦，其實我哋都好願意想你哋 share 你哋嘅故事啦。咁你哋都可以上我哋個 page 嗰度咧聯絡翻我哋，可以分享多少少你哋嘅故事咯。係，其實聽多啲旅遊故事咧，即係有啲人去唔到，但係你聽多啲旅遊故事，其實你真係得着咗好多。係啊，咁我都呼籲快啲大家過嚟幫支持下呢個電台節目啦。雖然可能好細，啱啱新搞，但係我相信呢個節目係真係幫到好多人。因為其實而家越嚟越多人去 working holiday 嘅，其實睇翻條數都係嘅。聽講而家又多咗國家，其他國家啦。係啊，多咗好多國家。係啊，多咗好多。英國、韓國啊、日本啊，咁嗰啲都有嘅。之前嗰個香港人漂流記其實有講過有一個例子係佢講去日本 working holiday 嘅，咁但係最終其實我知道嗰個節目其實背後發生咗好多嘢啦，咁最終其實出咗淨係得10集啦。其實裏邊都講到一啲叫做一啲人，其實你話香港人漂流記咧係因為你去完嗰個地方有甚至去完嗰個地方叫做 working holiday 又好啦，其實了解咗個地方嘅文化，甚至係工作啊各方面嘅模式，先至再去決定漂流去嗰個地方，甚至嫁去娶嗰邊嘅人啦。咁其實先至產生嗰個香港人漂流記呢樣嘢嘅。你話頭先講到就係有working holiday 其實多咗啦，即係澳洲嘅都澳洲嘅都算係比較多少少嘅。
咁我覺得反而你話即係聽咗就算 Vanessa 嘅例子都好啦，其實俾我哋聽到，甚至原來一個叫做港女啦，或者一個喺香港都唔算係咁獨立嘅人咧，其實佢去完呢10個月，其實都係短短10個月咧，令到佢嘅嗰個轉變都咁大咧，我覺得係好過你反而喺香港受咗10年嘅一個叫做義務教育，反而你得到嘅嗰樣嘢嗰得着並唔係呢一樣嘢咯。咁我覺得 Vanessa 呢個例子其實都係對於我哋嚟講係有一個好大嘅幫助。都係。其實你個人經歷過咧。就算你喺香港，你話自己經歷好多嘢，但係你實在身邊太多保護、太多唔同嘅嘢啦。但係你一個人出走，你一個人去到，你真係乜都要靠自己或者靠身邊嘅人。你要學識好多，你逼住做好多嘢嘅時候，你個人係會成長。即係雖然我到而家都仲係自問都唔係成熟㗎啦，我都仲係咁難玩，但係都幾好嘅。我就覺得自己都幾感恩，因為翻到嚟香港都有一啲幾有。即係都仲有份工作，係做得開心嘅，又幾好㗎。因為係咯，我以前冇諗過自己居然會喺幫教育做嘢，我真係諗都冇諗過。我都幾為錢，我翻啲工，即係我都會追 commission 啦。即係我係一個都幾為錢嘅人，但係我翻到嚟嘅思想真係變咗好多，自問真係變好多。即係可能連我屋企人都話：哇，你乖咗咁多，係好大嘅轉變嚟嘅，真係係咯。我覺得。唔好話，可能好多人覺得話，哎呀，邊有咁多時間好似你咁樣可以，又話又有錢去玩啊，又有乜？其實呢啲藉口嚟嘅，真係藉口嚟嘅。冇人唔一定去 working holiday 啊，你可能去個 short trip， 其實已經可能學到好多嘢。即係例如我以前冇錢㗎，我試過係攞住3000蚊人民幣，自己一個返大陸玩咗10日，我冇目的㗎，就咁樣搭火車係咁走周圍走，你唔知自己下一站去邊。嗰陣時係因為受情傷啦，都唔怕講。咁但係你個人咧，其實留喺香港太多嘅問題，太多嘢，種種嘅因素影響咗你咧，你會諗得更加錯，更加複雜。反而你可能離開，可能你嘅思路會清晰啲。有一首歌叫做《離開時嘅你》，我諗好多人係 working holiday 都係都知道唔會話喺嗰度 long term 留喺嗰邊㗎。其實都為可離開出走一段時間啦，可能開闊自己嘅眼光啦，跟住亦都幫到你個思維上有啲即係改變啦。咁變相可能佢頭先你話我講佢咁短嘅一個旅程，其實可能真係幫到你解決到你當下個情緒嘅問題又好啦，甚至真係可能實質幫你解決到你嘅問題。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或者係working holiday，甚至係嗰個 backpack 嘅嗰個意義喺度咯。冇錯，即係同埋去到識到好多人，其實係幫咗好多嘢。你聽咗好多嘅故事，你會中間學到好多嘢。即係你翻學，你學嘅嘢唔就係我哋讀咗咁多年書學嚟，最後大家講真，而家社會上面有咁多嘅大學生，但係大家做緊啲乜嘢咧？你哋究竟係咪真係覺得自己生活得好好，揾到份好嘅工作？你哋覺得生活覺得好有意義咩？即係我冇錢㗎，但係我覺得好開心㗎。我揾到唔多錢㗎，但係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即係。我而家同埋會識感恩咯，真係識知足咯，最重要係知足呢樣嘢係最大嘅改變。即係你以前喺香港你揾幾多錢你都覺得唔夠，即係而家我已經覺得我揾得唔多㗎，真係唔多，但係我可以做到自己想做嘅。你同埋真係會有一樣嘢就係我選擇咗去澳洲 working holiday 之後，其實唔好話去 working holiday 或者 travel， 當你願意去為你自己嘅決定而去實行去行動嘅時候，你嗰種得着。除咗經歷之外，同埋你個人係真係會覺得，哇！原來我真係做得到。呢種感受滿足感係好大嘅滿足感。好相信一句説話，叫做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啦。咁好多人覺得即係都會認識呢一句嘅説話啦，好行。但其實呢一句説話其實最後仲有一句喺後邊嘅，叫做行萬里路不如閱人無數。其實你話我哋喺 working holiday 當中，其實係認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啦。其實亦都係有啲朋友嘅故事啦，甚至嘅一啲經歷咧，影響咗你自己個思維嗰個諗法嘅。咁我覺得係大家不妨嘗試去行多啲路啦，認識多啲新嘅朋友啦。咁就其實會對於你嗰個喺香港嘅一個你個生涯咧，你個生命當中，其實會影響會更加大嘅，係啊。我都好贊同你講。因為你留喺香港，你每日返一份工，我當你大學畢業好叻咁揾到份工2-3萬，你有好即係每日咁樣朝9晚6，放假去玩，去個 short trip，跟住有個美好嘅家庭，人生係咪真係要咁樣過呢？
即係咪真係揾到錢已經滿足呢？即係我覺得大家可以經過呢個節目之後深究下你自己其實想要啲乜嘢。錢係咪真係？因為其實自問以前真係都幾膚淺，我覺得錢係好重要，但係我而家覺得係咪真係咁重要呢？錢可以買到啲乜嘢？你覺得自己而家有身上面孭住好多名牌揸靚車，係咪真係覺得好開心呢？係咯，我覺得人係真係要睇多啲嘢，即係你人生得一次嘅咋，你唔去為你嘅人生去做一啲嘢，唔去放，即係你唔好顧慮太多咯。你有啲嘢總要放棄嘅。你選擇得一個決定，你就係放棄一啲嘢。呢樣嘢雙向，唔好諗住要求太多，又要揾到錢，又要揾到旅行，又話要去學到嘢，冇嘅。即係人生真係唔可以太多顧慮。你越多顧慮，你人生好快完。我真係覺得好快完。係啊。OK， 咁啊都講到你啊翻咗嚟10個月啦。咁其實你對於你未來嘅一個 backpack 嘅旅途啦，甚至係你嘅旅行嘅旅途啦，你或者你工作嘅旅途咧，你有咩展望啊？展望啊？翻咗嚟香港之後，我都轉咗幾份工，咁而家就做 marketing 啦。咁我有兩邊嘅，一間就做一啲 business centre，咁另一邊就做緊一間教育 apps 啦。咁嚟緊都會出㗎啦。咁就幫一啲可能做一啲補習社或者學校嘅一啲 apps 教育 apps 咁樣。其實我而家份工揾錢就少過以前好多，但係我覺得好有意義。因為其實咪同埋以前咧，我做嘢咧就係咁，我就比較好彩，都做 management 嘅嘢，咁我就從來唔會諗過去試下接觸我對下 under 我下低人嘅工作，淨係總之我覺得我要攞到呢樣嘢，我就叫佢哋做，就係咁話你叫人哋指人做。但係而家我為咗呢個教育 apps，我居然係唔介意去教小朋友。我而家每日花好多時間去對住一班小朋友去學習，我要試下去感受下佢哋感受，又會即係你會學識咗多方面去諗咯。以前我係淨係諗自己，我覺得喂，我要得到呢份，即係呢份 project，我要你幾多點錢交到，我唔會理你幾辛苦，我唔知我理得你生日阿爸阿媽生我關我咩事，我唔理。咁而家我會識得睇多啲咯，即係睇唔同嘅層面，即係可能。如果我就算做呢個 apps，我係一個 marketing， 其實我淨係負責了解咗呢個 apps， 我 sell 就得啦，我同人哋 social 下就得啦。但係而家我會識去唔同嘅角度去諗咯。咁係咯，同埋我覺得好有意義嘅呢件事，好有意義，做啲教育嘅嘢啦而家。咁另外你話旅行啊，我都係 keep 住1個月去一次。呢個真係奢侈喎！呢個對於香港人嚟講，對於其實呢個我好多朋友都話我奢侈，睇你嘅定義係乜嘢啦。我唔係住酒店咯，我去旅行可能住 backpacker，我唔介意瞓6個人一間房，我唔介意去搭巴士，我去旅行我真係唔介意，我都話我3000蚊返大陸10日，就咁樣搭來搭去咁樣10日，好漫無目的咁做一樣嘢，雖然真係都幾無聊，幾奢侈，有個個都話我奢侈，但係你諗深一層，你見到好多嘢咯，例如你返大陸呢，你可能見到一啲。好慘嘅，其實你去到啲再入啲嘅啲區山西啊、陝西嗰啲，見到啲人哋可能為咗賣個，即係有啲婆婆好慘，90幾歲可能孭住一大袋膠樽去賣咁樣，你個人好心酸。點解你自己揾咁多錢，但係喺度做緊啲乜嘢？你喺度享受，但係世界嘅另一邊仲有其他人係辛苦緊。即係我會諗多咗好多嘢咯，同埋個人都幾感觸嘅。以前都冇乜血性，覺得自己好冷血，而家都幾易感觸，同埋幾容易受影響。即係啲情緒，會見到啲好慘嘅嘢都會受影響。即係成個人真係都變得幾經歷多咗啲人係啊，真係嗰個諗法啊，亦都會更加會睇企喺人哋嘅角度會多少少咯。係啊，係咁，我哋就喺呢一個節目呢一集嘅節目結束之前咧，其實我哋有一個環節啦，叫做背包推介嘅。咁都想Vanessa 咧俾一個推介俾我哋啦。咁就關於可能旅遊方面啊 working holiday backpack 方面嘅一啲嘢做一個推介俾我哋啊。呢樣嘢我諗咗好耐。咁最後我決定係推介食物嘅。咁我係好中意食嘢嘅。咁同埋我係好推介一定要去 Tasmania 去澳洲。首先嗰度係一笪香港唔會有嘅地方，因為佢係世外桃源嚟㗎，係真係世外桃源嚟㗎。即係好似 Eason 之前做嗰個節目係嘛，現代陳世美，我覺得嗰度係一個都係真係陳世美嚟嘅。冇錯，大家可能喺條街度坐飲咖啡就一日5點零鐘6點啲人都已經其實成條街冇人。咁同埋點解要推介係食嘢啦？生蠔真係好正好正，即開即食。咁如果你有呢個興趣，你仲可以去
自己去海灘度掘。我諗香港人唔會走去海灘度掘生蠔食咯。嗰度唔使錢㗎，你要自己掘。係啊，自己掘就得㗎啦，自己買工具去。咁同埋 Tasmania 真係值得去一個景點，同埋當你個人煩躁嘅時候，你又唔好話一定 Tasmania 啫，或者你可能喺香港，你可以去一轉西貢嘅，你心情唔好，自己搭船入去，可能啲咩黃石碼頭，係去個小島度坐一坐，其實諗嘅嘢就會唔同咗。人係即係唔好困住自己，或者唔好困喺某笪地方去諗一啲嘢，其實眼界再擴闊啲啦，咁諗嘅嘢就會多啲，多啲時間俾空間放鬆下自己咯，我覺得係啊。係啊。Tasmania 仲係一個幾浪漫嘅小島啦。係啊，我都想翻多去一次嘅，真係好靚。Tasmania 真係好靚。咁我哋今日咧就多謝Vanessa 咧幫我哋做呢個分享啦，帶我哋去咗一轉澳洲嘅個 Working Holiday 之旅啦。咁就非常多謝啦。咁期望喺未來嘅日子啦，咁就 Vanessa 你亦都係繼續行你嘅追你嘅夢想啦。多謝。同埋大家亦都可以繼續上我哋個 page 嗰度睇翻頭先 Vanessa 俾我哋嘅推介啦，甚至佢嘅一啲相啦。咁就今日嘅節目係咁多，好，再見，拜拜。牧羊少年咖啡茶酒館係一間以旅遊為主題嘅 coffee shop 啦，咁我哋就會營業到凌晨2-3點嘅，因為有酒牌。鋪頭一路都搞緊一啲關於旅遊嘅文化活動啦，例如我哋一路有個活動咧叫做以書易啡啦，咁就係喂，如果你屋企有一啲唔要嘅旅遊書，你攞過嚟，我哋送翻你一杯咖啡，咁就環保啲啦。同埋每個禮拜六咧，咁我哋就搞緊一個叫自由廣場嘅運動，咁就係喂，如果你有一啲奇幻嘅經歷，你可以過嚟我哋呢度，我哋每個禮拜六就會 open 個 stage 俾你，咁你就可以同你分享一下啦。咁同埋以文會友啦，就係喂寫翻啲遊記啦，咁我哋就搞個比賽，咁如果咧得獎嗰啲人咧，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哋嘅作品咧就會合輯成書啦，就會拎去各大嘅書局嗰度有售嘅，咁然後收益咧會去撥去做慈善嘅用途，咁同埋求人得人啦，咁就可以等大家喺度揾到一啲相關嘅伙伴一齊出發去旅行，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度會一路 keep 住搞好多